點啊靚？喂，聽講近期 Oakland Road 有一個新樓盤喎，賣得好 hit 下喎。Oakland 邊度？Oakland 樓盤好鬼死貴嘅喎。唔曉喎，聽講賣到400幾千，3房2個廁所2個車位，加上係 freehold 嚟啫喎。400幾千俾到你3房，嗰個 build up 一定好細嘅，600幾700方尺係咪啊？唔係喎，聽講800到900方尺喎，近 PJ 山咩？去棒沙又近 Mid Valley 又近，好似好正喎。哇，咁樣聽落真係唔錯喎，會唔好等咯？咁靚樓盤，即刻睇 show 咯喎！咁樣啦，15分鐘過後，我哋喺落邊等。好啊好啊，陣間見。喂。